喂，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返嚟我哋 SMA Trader 呢個頻道啊。咁啊，之前一路都有啲朋友仔同我哋講就話啊，想了解下投資啊，咁究竟係攞乜嘢去睇啊？因為我哋無論任何產品啦，即係例如我哋crypto 啦、黃金啦、指數啦、股票啦，咁其實咧你即係有時喺條街度都見到有啲人會喺度睇緊啲圖表啊。如果少接觸嘅朋友仔，可能喺新聞嗰度有時講緊啲財經，亦都會見到一啲圖表啊。咁知道好多朋友都想了解下究竟點樣睇圖嘅。咁啊，我哋亦都做短炒啊，或者係揾位買入啊、賣出啊。咁其實我哋一樣都係會睇到個圖表。咁好多人都問我哋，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度就開一個新嘅系列啦。咁就喺呢度咧，就真係由零開始去同大家講下究竟圖表係點樣，咁一路慢慢深入講落去，會講到去後面策略啊各樣嘢，亦都會講嘅。咁就希望咁樣咧，就可以真係俾到一個好完整嘅教程，咁樣俾到大家。咁希望大家都支持下啦。咁係啦，俾個 like 我哋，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左下角我哋有我哋個 Instagram 嘅 QR code。咁希望入去亦都俾個 like 我哋啦。咁日後有啲乜嘢可以喺 Instagram 嗰度去 contact 我哋啊，或者喺呢度留言啊。咁好啦。咁我哋而家成日見到呢個圖表係乜嘢咧？咁呢個係 Trading View 啦。Trading View 我相信喺我哋頻道嘅人好多都會知道嘅。咁但係我哋都需要照顧下一啲新嘅朋友仔。Trading View 咧，基本上就係所有投資市場嘅產品，你都可以喺入邊揾到佢嘅圖表噶啦。咁佢用一個圖表嘅形式列出嚟。咁我基本上我唔可以話佢最好，因為如果我係睇圖咧，佢係沒有其他噶啦。係啊。因為佢只係一個唯一嚟噶，因為你一定會用到噶啦。咁嗱，我而家咧就 download 咗一個新嘅 Trading View。咁咧就用一個未俾錢嘅 account 去同大家一齊同步去睇下。咁亦都話俾大家聽乜嘢係 Trading View，大家最普通嘅點用。咁點樣可以 download 咧？咁你上翻去 Trading View 個網站就得噶啦。你上翻去 Trading View 個網站，咁其實咧有一個就係免費可以登記嘅。咁你登記咗之後咧，你喺翻你電腦啊、電話啊、iPad 啊上面咧，咁全部都係 log in 翻同一個 account。咁如果你喺電話啊或者係 iPad 啊，咁你就喺App Store 啊，或者你Google Store 啊、Play Store 啊嗰度，咁你 download 翻。咁你 log in 翻同一個 account 咧，咁就 OK 噶啦。係啊。咁點解我哋話 TradingView 係最好咧？因為我知道有啲朋友亦都喺可能有啲普通交易所嗰啲地方嗰度去睇，佢有一個問題，就因為佢唔能夠 save 你張圖，佢冇嗰個儲存個 count 喺度去 save 你嗰個圖。咁如果你真係有時你畫咗啲線啊，或者有啲位你 mark 咗啊咁其實咧你第二次入翻去咧，或者你用第二部機入去咧，好可能你會揾唔到嗰張圖，你見唔到之前畫嗰啲嘢，咁你又要重新畫過，可能嗰度有少少嘥，浪費咗你嘅時間。OK，好啦。咁呢個咧基本上就係你 download 咗落嚟，佢可能係白色底，可能黑色底。咁呢個咧就係視乎大家嘅喜好啦。咁嗱，我哋呢個咧暫時咧係最 classic 嘅。佢跌咧就紅色，升咧就綠色。呢個係咩？呢個係佢其實嗰個價格個上落啦。咁又好簡單，我相信大家都會明白啦。呢個最普通嘅一個 concept。咁嗱，Trading View 咧，大家如果係真係有興趣喺投資呢個市場上面度賺錢啊，咁咧亦都有興趣學睇圖咧。首先我同大家講，希望大家揾一個睇得最舒服嘅方法。最舒服嘅方法係咩啊？即係例如你覺得哇唔得，whatever reason，甚至乎你話唔得，我覺得紅色同埋綠色我好唔中意，我睇到我好唔舒服，呢啲都係一個原因。總之你就去揀一個你首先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一個你睇得舒服嘅，你可以喺個 set up 嗰度呢一度，你可以揀一個你自己中意嘅顏色。點解啊？因為
呢一樣嘢咧係你自己嘅。同埋咧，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喺呢一方面嗰度繼續了解落去咧，你係將會用好多時間喺呢一個 TradingView 上面。咁你首先一樣嘢，你希望大家會揾到一個係大家望落去我舒服，我覺得我望落去可能30分鐘、40分鐘望落去，我都唔會覺得話，哎呀，我好唔中意你顏色啊，或者呢個顏色甚至乎唔旺我啊，咁嗰樣嘢。總之你揾一個係你舒服嘅，揀咗一個你舒服嘅顏色，好冇？係啊，咁啊，亦都有啲朋友仔係中意冇格嘅，冇網格嘅，有網格。咁呢啲咧，全部都可以喺呢個 set up 嗰度去揾到。呢個係首要條件啦。乜嘢都未搞其他，最緊要揾到一個你自己係覺得舒服嘅，好冇？好，咁跟住咧，我哋就係睇產品啦。嗱，你見到我而家嗱，其實我解釋俾大家，BTC USDT 呢個係咩意思啊？呢個係就係 BTC 同埋 USDT 嗰個對比咯，即係代表住佢係 USDT 嗰個價格咯，係嘛？呢個係其實係 USDT 嗰個價格嚟嘅。咁如果你 USD 咧，有另外一樣嘢嘅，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個咧，例如我用 BTC，但係我係用歐羅去睇，咁你都可以試下打 BTC，跟住係EUR，咁樣你會揾到一個比特幣同歐羅嘅比較。咁當佢 show 出嚟咧，就會係歐羅嗰個價錢。咁甚至乎有啲人係調轉嘅，USDT、BTC 得唔得？其實都得嘅，都可以。嗱，咁我哋喺呢度揾啦，係咪？我就當我哋而家係 BTC。咁好啦，我同大家講一講，咁大家究竟睇緊啲乜嘢咧？其實我哋就 BTC、USDT、Bitcoin、Tether，係咪呢度？嗱，你要睇埋右邊喎，右邊話俾你聽佢係 spot 即係現貨啦。咁即係唔係平時我哋有時講緊嘅contract 啊、合約啊，唔係講緊槓桿啦，講緊係冇槓桿嘅情況。呢啲 spot 就係現貨啦。咁呢個係同大家講一講聲。咁即係有啲朋友仔可能啱啱玩。甚至乎有啲即係例如係我講下 crypto 嗰邊啦。咁有啲朋友係話喂，我淨係買現貨啫，或者係我定期個個月出糧就買啲。咁但係我都想睇下張圖。咁咧你嗱，其實咁講，你買乜嘢，你睇翻乜嘢圖，好冇？嗱，好 spot crypto finance 代表咩？成件事 BTC USDT 個對比呢個價格。即係 BTC 用 USDT 呢個價格 show 出嚟喺 Binance 上面嘅現貨。咁嗱，有啲朋友仔我知道喺第二度買嘅，有啲可能喺 Coinbase 啊，有啲喺Bybit 啊，有啲喺 OKX 啊咁樣。你喺邊一度買咧？我 recommend 大家睇翻邊一張圖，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中間咧，大家係會有少量嘅價差嘅，少少嘅啫。嗰個價差而家呢個 generation 應該未足夠你因為個價差去賺到錢。但係如果你睇嗰張圖，你有啲朋友仔攞位攞得好盡嘅，可能真係例如 Binance 到嗰個價而 OKX 唔到嗰個價咧，你可能張單會開唔到。所以如果你用邊一個平台去買賣，最好你就睇翻邊一個平台嗰個價錢。係啊，OK，我當我而家就 OKX 啦，咁我就撳入去 OKX。嗱，你會見到呢一度嘅，呢個代表咩？Bitcoin Tether 15 minute OKX 15 minute 咧，嗱，即係我都喺度解釋啦，輕輕，因為等大家都了解多啲。15 minute 係代表咩？即係每一支巴，我哋呢啲叫巴，每一支竹，陽燭陰燭，每一支代表住15分鐘咯。咁你好簡單噶啦，即係好簡單嘅一個數學嚟嘅。咁好啦，咁如果五分鐘咧，五分鐘即係每一支巴等於五分鐘咯。咁即係話頭先一支巴就等於呢度三支巴 show 出嚟咯，係嘛？咁其實大家就好能夠明白啊，TradingView 到底係咩？咁嗱，有啲朋友仔唔中意呢一種我哋叫做 K 線啦，我哋叫蠟燭圖啦，或者咁有啲朋友仔都應該有啲人有見過嘅，因為有時喺電視財經新聞啊會用呢啲嘅空心圖。空心圖當入面咧，你亦都可以去 set 嘅，你亦都可以喺 set up 嗰度 set。我想兩個都空心啊，或者嗱呢一個咧就淨係陽燭空心。咁你呢個咧就係嗱呢個都係講緊大家嘅喜好啦，因為今次係第一
其一集講解 TradingView 到底係點樣啊？咁即係點樣一件事啊？啲 set up 係點樣啊？咁輕輕同大家講解。咁呢個就係技術指標啦，即係 indicator 啦。indicator 後面會講㗎，大家期待一下，因為 indicator 我哋做咗好多功課喺度。係啦，咁就呢度咧就係啲呢度咧就係啲用具啦，即係例如畫線啦，係嘛？畫線好啊，畫一條線，隨隨便便畫條線喺度話俾大家聽點樣嘅啫。咁跟住呢度就可以轉顏色啦，又可以喺條線上面加啦，加啲字啦。哦，sorry，係啊，可以喺條線上面打翻啲字啦。咁條線嘅粗幼度啦，呢度係咁條線嘅設定啦，即係例如你畫條線唔係喎，其實我想擺到喺11萬喎，咁你可以直情 exactly 喺個坐標嗰度搞。例如啊，我要11萬，咁佢就會褪咗位啦。呢度係嘛？咁你就即係呢啲係有更加精準嘅位置啊。好啦，咁就呢啲咧就係Fibonacci 啦，呢啲後面我哋會同大家講解下。跟住係啦，唔同嘅用具咧呢度。咁好，我哋講少少關於 candle。我哋而家係5分鐘嘅 candle，5分鐘嘅 candle，我哋就攞呢一支去睇。係啊，呢度就大家可以放大、縮細咁樣。咁有啲朋友仔中意用一個自動嘅睇法嘅，咁你撳個自動，咁佢就會自動同你搬一個係你放到嗰個大細佢適合嘅 size 啦，可以去咁樣睇到。咁講右邊啦，右邊咁其實頭先講咗啦，即係大概其實喺呢度係乜嘢 pair。咁有時你一睇，可能你睇緊十隻嘅時候，咁你一路喺度望落去，你見到哇，有啲咩喐緊喎，有啲咩喐得大啲，有啲咩喐得細啲。升跌 percentage 咧，基本上咧呢一個咧就冇得教話啊，我可唔可以睇翻3個鐘之前佢升定跌啊？唔得嘅，呢個一定係24小時嘅。OK，呢個一定24小時嘅。咁呢一度就係個價格啦，係啦，呢一度就係嗰個 percentage 啦，呢度 show 咗出嚟啦。咁我哋可以大致上係睇咗咁多先啦，呢度。咁呢個係好簡單TradingView 嗰個做法啦。我再強調一次，因為大家有興趣嘅話，你係將會用好多時間用喺呢一個軟件嗰度嘅，所以你真係要揾一個你自己望得舒服。因為好多人咧，佢哋會將我喺度分享下啦，有好多人咧會將佢個底變咗做白色。但係你見到其實大部分嘅人都揀咗做黑色，咁點解咧？因為黑色咧，首先如果你有時夜晚睇嘅時候咧，你睇落去咧會舒服啲。第二咧，就係因為你好多時我哋會長時間去睇住佢。如果你白色咧，有時會太過 sharp，但係唔緊要嘅，因為你呢個係你嘅喜好嚟嘅。我亦都可以再喺度分享下，我曾經有一個朋友，佢係唔能夠望到紅色同埋綠色，佢個即係佢個心情嗰個上落係會好大嘅。咁佢最後咧，佢揀咗個咩做法咧？佢揀咗一個上落升跌都係灰色，同一個顏色。佢咁樣嗱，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唔同嘅諗法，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睇落去，佢覺得適合佢嘅做法。佢將紅色、綠色全部轉晒做灰色。咁嘅情況咧，其實我覺得幾得意嘅。當時，當我見到佢張圖嘅時候咧，你第一眼望落去咧，你冇一個感覺咧係，哇，跌得好勁喎，或者升得好勁喎，你冇嗰個感覺。係啊，因為你本身其實你個顏色已經係入咗你嗰個腦度，你覺得哇綠色就係升啊，多啲綠色好啊，我買咗升啊，多啲綠色好，多啲綠色好。咁當你見到好多綠色嘅時候，你會好興奮；當你見到好多紅色嘅時候，你可能你會有少少恐慌。佢將佢變晒做同一隻顏色咧，佢首先冇咗第一個呢個視覺嘅衝擊先。咁咧，佢就話咁樣令到佢可以好理性咁樣去做呢個分析。咁你例如啦，我哋見到而家咁啦，呢一支咁樣啦，咁呢度係點？呢度咧呢支針咧，即係呢支巴啦。Sorry，我唔好講針啦，唔好講針住。呢一支巴，呢一支 candle 啦。咁其實咧，佢係去過點啊？
嗱，當你 zoom 落去嘅時候咧，你見到呢度咧有啲嘢出嚟，佢講咩開，即係 open，即係呢一支，即係呢一支竹一開始嘅時候就係呢一個位置109.512，最高嘅位置係109.515，最低嘅位置係109.337，而中間收咧係點咧？就係因為佢曾經喺最底呢個位置，跟住收翻上嚟呢度，所以佢呢個叫收。嗱，當然你呢啲一樣都係收㗎，你上面針亦都係收㗎，係咪？佢呢啲都係叫收㗎，呢啲咧都係叫收㗎。咁咧，所以就係曾經喺最高個位置跌翻落嚟。咁呢啲咪就係我哋一路稱為嘅插針、插針位、插針位。係啊，咁大家當你見到好多針嘅時候，咁我哋後面會講解一下到底點解會有咁多針嘅。咁啊，即係嗰啲下一步啦，即係可能接觸開投資啊、炒開嘢啊嘅朋友，咁啊後面就會認為更加精彩啦。咁第一集就可能即係我哋照顧下有興趣入嚟我哋呢個投資我哋叫投資界啦，投資界嘅朋友仔，咁我哋照顧下佢哋。咁我哋話俾佢聽，首先你要有一個乜嘢用具咧？呢度，咁呢個係第一集，係啊，咁就係咁樣啦。每一支 candle 就代表住呢樣嘢。咁點解我今集我話我開一個新 account 喺乜嘢都未訂閱嘅時候，我同大家一齊去做呢樣嘢咧？就因為其實我知道有好多朋友嗱，其實 to be honest，TradingView 唔貴嘅，咁佢一年應該都係3-4蚊美金，嗰個我相信大家其實都夠用噶啦，普普通通都夠用噶啦。咁但係當然大家都想試用下先啦，普通咁，所以我就喺度都同大家講聲，究竟如果你付咗費同你冇付費嘅 TradingView 嗰個分別到底有幾大？咁大家頭先見到啦，我左下角呢度間唔中都有啲廣告咁樣彈出嚟啦，咁即係呢個就好普通啦，即係大家都明白啦，打機都係咁啦，誒你俾咗錢咪冇廣告咯，你未俾錢嘅咁佢咪 show 下啲廣告俾你睇下咯，會煩下你咯，咁啊煩到你希望你肯俾錢啦咁樣，咁啊呢啲都係因為始終 TradingView 都係間公司嚟嘅，咁所以佢都需要呢一啲收入嘅。咁跟住咧個分別咧會喺邊度咧？例如我印象中應該係唔可以1分鐘，1分鐘可以喎。嗱，有啲時間線係唔俾嘅，好得意嘅。例如10分鐘，當你教佢10分鐘啊，或者係好似係2個鐘啊，或者45分鐘啊，45分鐘好 OK 嘅，好似2個鐘好似係唔得，咦都得喎，咁有邊個係唔得啊？嗱，係咪有啲係好得意嘅？1分鐘佢 show 俾你睇嘅，2分鐘佢唔 show 俾你睇嘅。佢話俾你聽唔得喎，你有啲時間線，你而家呢個 plan 係未訂閱嘅，咁所以佢 show 唔到俾你睇。咁啊，indicator 啦，嗱咁其實呢度有啲成交量啊呢啲啦，呢啲咧就算係一個 indicator，indicator 即係指標。咁我呢度擺咗一個 EMA 60喺度啦。嗱，我記得應該係2個係封頂嘅。如果我未俾任何即係冇訂閱嘅話，我哋隨隨便便揾一個，我哋就揾個大家成日聽啦，RSI 加唔加到落去？都加到喎，試多一個 MACD 嗱3個，咦唔係喎，呢個係適用圖表清單嗱，呢度有講啊，其實佢係話其實佢淨係俾你擺2個，我成交量佢唔當係一個，咁呢個咧佢淨係俾你擺2個，係啦。你嘅方案有2個指標數量限制，係咪？咁當大家要用多啲指標嘅時候，咁就冇辦法啦，咁就需要訂閱啦。咁係啦，咁啊大概係咁樣。咁同埋有一個好重要嘅，因為其實我知道大家好多朋友都返緊工啊。咁咧有時咧你即係都希望知道個市場係點樣，當你做緊嘢嘅時候。咁所以咧我哋係有啲 alert 可以去做嘅。例如呢個咧，我當我 set 啦，隨隨便便 set 一條線喺度啦。咁嗱，見唔見到呢個鐘仔？呢度有個鐘仔，係咪？咁我可以撳個鐘仔。
5個鐘啊，所以點解我話你大家一定要 download 咗 TradingView，跟住駁咗落去喺電腦度用又好，iPad 度用又好，跟住同時間 connect 住個電話咧，因為你呢啲 alert 咧，其實例如你有3部機登入咗咧，3部機都一齊響㗎。即係你喺電腦嗰度，OK，我擺咗喺度。啊，琴晚瞓覺嗰陣時 set 咗一條線。啊，如果到價提我睇下，等我睇下到時買定唔買啊？定係或者係我已經 set 咗價，我買咗，咁你起碼都俾我知道，咁就可以 set 一個 alert。係啦，喺呢度。咁啊，你冇俾錢咧，就係零個 alert 嘅，完全唔會有呢一個通知可以俾到你嘅。咁但係我覺得都合理嘅。係啊，因為就算如果你講緊一年係103蚊左右美金，咁你除翻開應該係100蚊左右一個月。係100蚊左右一個月咧，我諗淨係呢啲 alert 咧，其實都值得嘅。係啊，咁係啦，咁同埋呢度就大家可以一路 set 好咗啲，究竟我有啲咩睇開啊？例如呢個黃金啊，咁我有啲咩睇開，咁你就可以做一個 list 出嚟，咁你就可以一次過睇晒。係啊，咁係啦，大概咧，咁今日就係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好基礎嘅第一集。咁好，我哋第二集咧，我哋就會轉翻用一個已經訂閱咗嘅 account。咁就因為我哋喺第二集咧，我哋會講解少少 indicator 啦。咁嗰度如果俾到多少少位置，我哋會好少少啦。咁同大家講下，到底應該係一個乜嘢位置嗰度 set alert 啦。同大家講講畫線啦，到底點樣揾到一啲非常重要嘅位置啦？即係買啊賣嘅位置啦。咁我哋第二集就會同大家開始講解下分析圖表啦。咁今次就同大家講解下 TradingView 呢一樣嘢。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訂閱嗰個 TradingView 咧，咁我哋都有一個優惠碼，有個推薦碼嘅。咁啊，大家都會有一個優惠喺度。咁我冇記錯，應該係誒有一啲 credit point 嘅回贈嘅，即係你下一次可以用翻，應該係唔知10蚊定15蚊美金啊，咁少少地咁樣咯。係啊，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咁希望大家係啊，掃一掃我哋左手邊嗰個 QR code，咁入咗我哋群組，有啲乜嘢我哋可以喺嗰度聯絡我哋。咁同埋都同大家講一講，如果你係有興趣喺呢個投資市場上面賺錢嘅，或者你係有興趣想試下嘅，甚至乎係挑戰下自己嘅，咁我哋有唔同嘅 plan 去俾緊大家。咁啊，亦都係有啲朋友仔係 join 咗我哋，咁而家咧就一步一步去邁向一個做緊一個係職業 trader 嗰個道路嗰度。咁今日嚟到呢度先，咁有啲咩我哋下一集再見，或者下面留言，或者 Instagram 揾我哋。Thank you，多謝你哋，拜拜。